咁咪得咯，咁咪方便。係啊，屌咁攞條好撚嘅，同埋又唔好飲喎，可能係唔好飲啊。我一定要揾咗份食咧。或者如果嘢做咩？其實打兩杯嘢，今日食口水啊！是但啦，係唔好演咁飲咧。我覺得對 West Face 啱你。我究竟笑到幾就幾流係，做咩老公？做咩老公？你睇咩？睇下先。啲咩嘢咩？哇！呢啲啱我，你咪想食咪買咯。但係嗰啲我中意食嗰啲。哦，咁啊冇所謂，你咪買咯。有冇啲咩我想食嘅嘢啊？你中意食啊？雞仔餅唔食嘅。啊，淨係要橫糊咯。咩係酸梅？但係你唔食噶嘛？啊，我好耐冇食過。啊，呢個係橫糊嚟嘅咩？橫糊咁樣樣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佢。我金菇啊！乜嘢嚟㗎？嚇？藍啊！可能超過半個呢度，係睇下。哎呀，傻傻，因為又喺我後面。呢個咧，呢個我冇食過。呢啲都係你係嘛？而家要我就嚟做嘢嘅。呢個係酒皮啊！酒皮，好轉頭啊！等等啊，靚女，先埋你先生先，唔好意思啊。酥糖食唔食啊？我都唔食啦，零消費嘅嘢，你蝦人嘅。呢個嘛，食呢個都係。係啦。啊！呢個要幾多？呢個係果皮都有啊嘛。嗰邊係人哋高湯啊40呢個係啊？係啊。 130可以再來，可以再來，可以食。如果呢度冇130啊，係啊，收240啊，多謝。呢個咧有冇？冇講。我時間就睇我係啊，唔該，你等多陣啊。細粒㗎，細，誒你冇同事嘅，細粒。我再計落去。二樓咧，我中意食同食。好錢俾你啊！二樓好啲㗎。一半磅啦，唔該。係半磅。好，等我陣，等我陣啊，sorry。好忙。係換個手套先。有，一盒幾收？都好嘅。係啊，你。要半磅，係半磅。邊隻？sorry。呢隻。而家要慢慢慢慢。一盒係嘛？就開唔到啦。係啊，女仔包邊佢係啊？好啊，多謝你啊！我俾多2粒你，至到40好冇？哦。多謝你，收你100啊！啊，你要龍珠好嘛？魚仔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呢啲嚟先就食，我唔中意食。啲咩梅咩梅？唔係好耐冇食過啫嘛。咪冇都冇所謂，你想買咪買咯。15蚊3粒，20蚊5粒，35蚊咧就有10粒嘅。如果雙拼3拼就加多5蚊。你想？玉子喎呢隻。我鹹緊嚟㗎。哦。呢個係咪嗰啲咩酥啊？好名。可以賣俾你，應該賣俾你係嘛？
咁咪係 OK， OK 啊，係咪咁食？行先，再行先。呢邊咧呢度行過啊嘛，你咪想行多次？我中意呢個咯，幾靚啊個，係咩嚟嘅？海綿球啊，你係幾靚㗎？你講呢啲，呢啲好得意喂。搞笑啊！豆腐定咩嚟？唔係啊，去嗰啲日本，去嗰啲佢嗰個村入邊啲嘢食啊，啲係又嘢食啊。又幾靚喎，嗰個靚唔靚啊 ？OK。咁樣得唔使咪有兩個啊？抌咗佢啊！抌咗佢，我睇咪叫幫我抌咗佢。好煩真係啦！哇！攞錢咯，做乜？都係攞錢啦，黐線咩？啊屌頂！啱啱唔夠氣。有打翻我先住。多謝晒啊！同埋咧呢個咧要搣咗面嗰一陣有陣膠嘅兩邊都，搣咗就好似呢啲咁靚嘅。係，我就見到好靚，所以嚟買啊！記得搣咗陣膠啊！好，唔該晒你，好唔該晒 ，OK， 拜拜。我覺得呢個幾靚啦，所以買呢個咯，喺嗰邊。麻麻地。邊個啊？冇以前咁好食。唔緊要。唔係 OK 啊，老哥，我覺得幾靚啊。但係特別嘢啊嘛，咪想試下咯。我送個南瓜俾你，即刻講詞。我費事好煩啊，因為咧要慢慢游，慢慢游。諗住你啊！唔係係啲人，我要避開啲人。諗住老婆。好。哦。哎呀，老公啊，好痛啊！邊度痛？你壓到我個胸，唔係，嗰個肚嗰位好痛啊！呢行都行過喎。咁我點啊？呢行我都話行過。咦？呢度冇呢度。呢度冇咩？冇行過，冇咩啊？啊！頭先個僆仔攞住雞蛋仔喎。雞蛋仔？有雞蛋仔咩？係啊，有雞蛋仔啊！我見個僆仔攞住啊。你幫我袋落個袋度啊！袋你個袋度啦，不如。係咪呢啲啊？好甜啊！係咪呢個啊，老公？你食唔食啊？冇所謂啊，你想食啊？但係要等啊！冇所謂，咁我就諗咯。食粥食飯靠呢兩底嘢㗎啦。睇下先。嗰隻餅唔係間屋嘅喎。呢個除餐嗰個俾錢，呢個除餐嘅。包都先包仔。咩點餐？我呢個雞蛋仔點咩啊？啊？點啊？嗱，你睇下佢整出嚟嗰啲成品。好啊。見唔見到啊？哇！食飽啦。食飽咯。仲食嗰啲啊？邊啲啊？大條嗰啲啊？大條嗰啲？係啊，食唔食啊？我過去睇下。你講呢個係咪啊？好似幾好食咁喎。係啊，呢個我先生揸住嗰個。呢個有型一個嚟㗎嚇。
大概冇咁多，喺嗰度買嘅。點啊？喺前面咯，睇住啊，睇住啊，呢度40蚊咯。你有冇買啊？冇所謂啊，呢檔定嗰檔啊，你中意？好似呢度好啲。呢檔我賣相好啲啊。哦，係咯。咁咪同佢買咯。呢間嘢啊，前呢邊。係咪嗰邊落單你嘅？冇所謂啊，兩邊都得㗎。唔知咧，因為嗰邊俾錢我。你嗰邊俾錢啦，因為攞車。睇住，小心。大風，哇！呢啲都好似幾好食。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喎。係咪呢個鹹牛肉餅啊？係咯，爆汁鹹牛肉餅。試唔試下啊？咁咯。啊，這係乜嘢？要呢個咯。要食乜嘢呢？呢個薯撻。薯撻係咪？係。呢啲係咩嚟？唔熟㗎。呢啲係薯撻唔該。呢啲係咩嚟？呢個係爆汁，呢個酥餅，牛肉酥餅。呢個。我要呢個。係呢個。係。而家呢個薯撻。要薯撻都要。好嘅，加埋70蚊啦。好，茄汁醬同埋茄汁同埋沙律要唔要？要茄汁，唔要沙律。茄汁唔要沙律。OK， 多謝70蚊啦。好，就先俾你先啊。OK。好，冇問題。呢度，好，唔該你。好，仲有個名。好，呢個食過翻就未？好。你最想拎住呢度就面本開嗰啲嘅。Thank you。係啦。你睇住個茄汁先啦。嗰邊行出去啊。哦，好。呢度得，嗰邊又得。呢度啦，呢度啦，你點行出去啦？係要多穿咧，人哋噴出嚟㗎。睇住啊，睇住啊。